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嗱，今日咧翻到嚟老西關啊！嗱，因為尋日咧落雨啊，咁所以咧喺呢個永慶坊行咗一半啫，就冇行落去啦。咁但係冇所謂啊，我哋持續咧都會更新嘅。所以咧今日啊嚟到咗呢一個半塘路啊，咁我打算咧喺呢邊行下，咁啊一路咧會行過去呢一個叫做石路基嗰邊啊，咁咧就今日帶大家睇一睇廣州啊西關附近啦一啲舊嘅小區嘅情況啊。好啦，我哋出發啦！嗱，呢個位置咧係荔灣湖公園門口啊時間咧而家係嚟到咗大概係4:4230度啦，已經廣州，好誇張啊！已經開始咧入夏啦俾大家睇真啲30度啊！今日咧同尋日咧天氣啊咁反轉晒，今日咧哇出太陽啊，熱到真係講難聽啲，阿媽都唔認得啊，好似入咗盛夏咁樣嘅情況啦。咁好啦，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叫做半塘路啊。咁有好多嘢食嘅，咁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啦？可能鏡頭拍唔出嚟啊！呢邊咧有好多棉水喺空中咧飄來飄去，咁又到咗我哋呢啲鼻炎患者咧最怕嘅時間啦點解咧？因為呢啲咧會導致到鼻炎咧嚴重咁樣發作㗎咁所以咧對於我哋嚟講咧呢個季節簡直就係災難。嗱，俾大家睇下地下，啲棉絮咧，睇唔睇啊？咁樣飄噶啦已經。哇，漫天飛舞啊！唔知道大家睇唔睇到？好誇張。好啦，我要迅速離開呢個地方，如果唔係咧，呢啲棉絮會令到我咧不斷打乞嗤，咁我冇辦法繼續為大家錄製視頻啦。大家可以睇下地下，全部都係呢啲應該就係我哋細個見到嗰啲蒲公英嘅種子啊。吹落嚟，好啦，咁我哋先買廣告先如果咧大家仲未關注我哋頻道咧，記得要關注要點個訂閱，因為咧我哋每日都會出嚟睇廣州嘅唔同嘅地方、唔同嘅面貌嘅，咁咧所以如果大家想足不出戶遊廣州了解廣州最新情況，一定要跟住我哋嘅頻道OK， 咁馬上咧我哋出發啦。嗱，最大嘅變化呢邊係咩呢？就係對面咧變咗清平飯店喎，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咁亦即係話呢，清平飯店除咗喺陳家祠嗰度有一間之外呢，喺西關咧開咗第二間店，而且呢間呢，我睇個樣呢似係叫做旗艦店因為呢，佢喺公園旁邊起非常非常之靚好大氣嘅咁。隔離咧就係非常老牌子老字號嘅泮溪酒家啦，咁雙景成趣啦。仲有對面啱先咧我哋開頭我身後嘅位置，再俾大家睇多眼呢度係咩咧？呢度有間咧廣州酒家呢間係廣州酒家咁所以咧呢度一共有3間老字號，廣州酒家、泮溪同埋清平飯店都喺晒度啦。所以咧，如果大家翻嚟旅遊咧，呢條半塘路記住佢半塘路非常之多嘢食嘅。前面仲有香群飯店所以咧唔使周圍去啦。呢度咧你想要嘅所有都有啦。據說依間咧莫大毛以前咧佢都係話賣清平雞嘅，不過咧後邊改咗名叫做廣州之家青草雞唔係清平雞，都係清平雞，不過改咗個字咁咧據說係清平飯店嘅老師傅自己出嚟開嘅，咁好多年前我食過，其實咧係好食噶咁對面咧係真正嘅清平飯店啦。以前咧呢度都係酒樓嚟嘅，但係咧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啦。咁後邊咧經營不善冇開啦所以咧而家我哋見到對面咧已經開始咗咩排緊隊噶啦馬上咧就到飯市啦嘛，因為而家就係4點零鐘啫。
跟住再過多大概個零鐘啦，呢邊咧就會人滿為患噶啦。咁啊，大家過嚟食飯啦。呢條街咧，以前咧主打就做小食啊，咁啊包括有啲咩瀨粉啊，雲吞麵啊，咁啊仲有呢度咧係賣咩呢個半塘老鋪啊，賣嘅係呢一個馬蹄糕啊。我細個阿媽成日都會喺呢度買嘢俾我食嘅，所以咧就非常之印象深刻啊！再往前行咧，呢度啊向群飯店啊，哇！四足鼎立啊，緊張啊！嗱，呢個咧係悅向群啦，亦即係話咧係連鎖嘅嗰間。嗱，咁啊，按照我自己嚇作為廣州人咧，僅供我個人我嘅意見咧嚇，按排名嚟計嚇，如果我要揀咧，可能我第一時間咧會先揀呢一個向群，第二咧可能會揀呢一個清平飯店，第三咧會揀廣州酒家，最後咧先至揀泮溪啊。點解咧？問就係我個人喜好問題啊！呢個僅代表個人意見啊，唔係做推薦啊。跟住呢邊咧有間叫靈記啊，主要係食咩咧？食瀨粉嘅。咁啊，佢哋啲仲有好出名嘅咩芒果糕啊、椰汁糕啊，咁啊都係佢哋啲招牌。咁啊，再嚟隔離呢間咧，哇犀利啦！呢間咧開記糖水啊。不過咧，我自己覺得咧，開記糖水咧，有少少縮水啊。以前佢啲綠豆沙真係好好食嘅。後邊咧就點講咧，多咗一份糖嘅味道啊，糖精味啊。講得唔好咁白啦嚇。好啦，我哋個對面望一望仁威廟啊。跟住咧呢度啊，對面就係一間西關外國語學校啊。以前咧，我記得佢係一間職中嚟㗎，後尾咧先改咗名叫做西關外國語嘅啫。千祈唔好睇少呢條短短一條嘅泮塘路啊，濃縮咗好多咧老西關嘅精華啊，包括有咁多間老字號啦，又有啲好出名嘅小食啦，以及係歷史好悠久嘅仁威廟啊，都喺晒呢度。可以講係荔灣精華遊啊，呢條街。冇錯啦，呢個咧就係仁威廟牌坊，裏邊咧行入去就係泮塘村啊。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就唔往泮塘村行啦。嗱，咁仁威廟咧，最靈係咩咧嚇？聽講最靈咧係拜太歲啊。就係呢度啦嚇，就喺清平法院旁邊啊。咁啊，睇睇始建於宋仁宗喎，哇！犀利，900幾年歷史喎。啊，犀利啊！咁呢個位置咧，好快就會有荷花啦。到時咧，如果到咗季節咧，我哋可以過嚟影一影相啊。咁啊，呢邊咧好舒服，喺湖邊，清清涼涼咁。
哇！我已經感受到個鼻有啲痕啦，所以咧要快啲離開呢個區域先。如果唔係咧，馬上咧就要鼻炎發作啦。嗱，咁啊馬上咧就要到呢、一個五一小長假啦。咁咧建議咧大家咧，如果真係有計劃咧喺呢段時間翻嚟廣州咧旅遊嘅話咧，真係要提前做好計劃啊，因為咧今日我哋而家見到係咁嘅狀況啊。咁如果係去到咗長假嘅期間啦，因為咧國內會放好幾日假嘅，咁所以咧大家嚇如果翻到嚟咧又撞啱係呢個時間咧，咁可能啊非常有可能咧呢度咧人滿為患啊，真係粥水都冇啖食噶，所以咧建議大家錯峰啊，要麼咧就係4月中旬到4月底之前嚟啊，咁就唔好趕喺五一假期嗰段時間咧翻嚟湊熱鬧。咁啊嗰段時間咧，好似我咁咧，我都會匿埋屋企啊，咁咧就唔出嚟同大家咧就爭位食飯啦嚇。咁啊頂多咧可能會出嚟咧同啲朋友聚下會啊。咁啊如果有呢個計劃出去旅行咧，咁啊都要睇啊，唔一定。OK， 嗱呢個咧就係泮塘嘅牌坊啊。啲牌坊一直都有嘅，呢度咧入去咧就係泮塘五約，但係以前啦，呢度咧冇咁靚仔㗎，呢度咧以前係黑掹掹㗎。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個嚇，呢度有呢一個介紹啊，關於泮塘五約嘅。好咁啊，繼續向前行啦。呢邊咧總算係叫做旺咗起身啦。以前咧呢度咧乜都冇啊，又唔可以講乜都冇啊，就係咧啲店咧開咗執就開啦，跟住人氣咧就唔係好旺嘅啫。自從咧互聯網咧發達咗之後，咁啊大家都話呢度啊，哎呀又有美食啊，又有呢一個仁威廟啊，咁跟住再加埋咧荔枝灣涌嘅呢個大力發展，咁啊呢邊咧先至火咗起身。係啊，佢下次咧我落地鋪層出嚟嗱，咁我哋一陣間咧行翻出嚟呢一個叫做中山八路啦，中山八路過馬路咧，我哋會行入去石路基㗎。咁亦都係廣州咧非常之重要嚇，可以講係喺荔灣區咧舉足輕重嘅一個居民生活區。我哋可以睇睇呢邊啲發展嘅情況啦。嗱，我哋鏡頭前面呢幾棟高樓咧嚇，就係荔灣區咧非常之出名嘅回遷房啊。曾經咧都鬧咗好多笑話嘅，不過咧未經官方證實啊，都係阿媽同我講嘅啫，聽啲街坊鄰里講都唔知係真定係假嘅，但係咧如果係真嘅話都幾搞笑㗎。咁我哋而家呢個所在位置咧，呢條咧係中山八路啊。大家見到啦，呢個時間咧都車幾多啊，都幾塞車下。咁咧呢邊最多係咩咧？最多咧係童裝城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對面就有童裝城啦。咁我哋鏡頭往住呢個方向行咧，全部都係童裝城。
咁呢個路口行去咧，就係石路基嘅小區啦。可以睇下個路牌，呢度寫滿晒啊！泮塘路、龍津西、仁威廟、荔灣湖、荔灣博物館，跟住呢邊咧，指住石路基嘅方向係荔灣區圖書館。我都唔知添。然之後咧，往住中山七路方向指住咩啊？陳家祠啊！係啦，嗱呢邊咧就的確係居民生活區為主啊，所以咧做嘅都係街坊生意啦。呢邊全部都係飲食㗎啦。好啦，我哋應該可以過啦。哇！咁啊，要簡單提下呢一個經適房嘅故事啦嚇。嗱，講緊就係呢棟樓啊，呢幾棟樓，俾大家睇下。呢啲樓啊，好靚仔㗎喎。咁啊，屬於係市區裏邊咧，非常之少見嘅叫做經適房啊。經適房咩意思咧？就係話咧。收入比較低嘅家庭啊，咁咧先可以有資格去申請嘅。咁曾經咧鬧笑話，唔知係真定假㗎，就話咧好多人咧去爭呢個名額啊嘛，然之後咧就發現啊，有啲咧爭到嗰啲人咧，咁又開 Benz 又開寶馬咁樣入去住㗎喎。咁有人投訴啦，有人就唔爽啦咁，然之後咧就話哇，有冇搞錯啊？明明都可以開豪車啦，咁你仲嚟搶經適房啊？唔知真定假，不過咧，我覺得傳得出嚟咧，應該價極有限啊。咁當時好似咧都有做處理嘅。咁呢啲咧就題外話啦，大家聽過笑下算噶啦。咁我而家行翻入嚟咧，就係洲滿南路啊。咁亦即係咧石路基後邊嘅呢一個小區啊，你叫佢做洲滿又得，又叫佢做石路基又得啊。呢邊咧有個最大特點就係洲滿市場啊，因為呢個市場係周邊咧附近嚟講咧最大嘅一個。我哋叫做肉菜市場啦，咁所以咧附近啊，包括去到西滘泳場嗰邊咧，如果要買餸啊，最近咧都要嚟呢度噶啦，以及係中山七路啊，我哋行過去泮塘街啊，咁呢邊成個範圍內啊，基本上大家咧都係依靠呢個市場嘅。呢邊咧冇咩太大變化啊。比較特別嘅係咧，佢哋係上居下鋪咁樣嘅形式啊。下邊咧全部商鋪嚟嘅，咁咧亦都帶有地下停車場喎。呢樣嘢先犀利啊！呢種咁老嘅小區，居然有地下停車場，喺老城區嚟講比較少見嘅。呢邊咧一共有2、3間學校啊，所以咧就基本上咧屬於係周邊咧我哋講話係圍住呢個地方作為核心咧去生活㗎啦啊，因為咧咁你
家長啊，肯定係圍繞住小朋友讀書嘅地方咧去居住啦，係嘛？咁所以呢邊咧永遠都係人氣非常之旺嘅。由細到大，俾我感覺呢度咧都係非常非常多人。咁呢個咧東方街市啊，就係我所講嘅周滿市市場啦啊！咁然之後咧，旁邊呢度啊，呢間咧係西關於外國語學校初中部啊，咁對面咧又係西關於外國語學校啊，但係嗰個應該係高中部啊。帶大家望一望，就喺呢度啦。好，咁咧我哋之前行過呢邊，咁我哋今日咧行行呢邊石路基。咁啊，市場咧就我諗我哋就唔入去啦，係因為咧市場冇咩好睇啊。不過咧呢個市場同以前比咧差好遠啦，因為咧以前市場黑掹掹啊，跟住地下邋邋遢遢嘅，而家咧嗱大家睇到啦，乾乾淨淨，好明亮啊，地下好乾淨，人比較多。不過咧，石路基咧，你唔好以為話啲樓全部都好靚喎。嗱，我哋見到前面呢啲咧，紅磚牆呢啲咧，仲係溶溶爛爛㗎。俾大家再睇多一眼市場啊！非常之乾淨、明亮、整潔。大家睇睇呢啲啊，爛笪笪嘅，唉。好正常嘅嚇，因為咧旁邊咧周滿小區，我哋見到咧啲樓啊，其實係都算係執整過下嚇，咁啊石米外牆嘅。但係咧一行入嚟啊，石路基呢邊咧幾棟舊樓啊，估計咧睇起身咧都係60、70年代㗎啦。咁啊，係時候咧，要佢哋啲業主自己集資，自己整翻好個外牆啦。因為咧，我見到外牆有啲有剝落嘅情況。但係佢話啲牆皮會甩㗎，會剝落出嚟。呢度有間叫鮮立方啊，呢間咧聽講幾好食㗎，咁咧太太亦都指定啦，一陣間咧我會翻轉頭買個雙皮奶啊，俾佢試下。嗱，條路咧又唔係好闊啊。但係咧，石路基咧好有歷史㗎啦。巷仔呢度咧有一個
市場啊，不過呢個市場咧自發性嘅。後邊呢度咧其實係個玩具批發城嚟嘅喎，啊，不過咧呢種批發城而家咧應該生意就冇咁好做啦。嗱，呢啲咧就開始整緊咩？整電梯啊，犀利！嗱，咁我哋咧就繞咗嚟後邊啦。呢啲就我啱先所講嘅嗰啲經適房啊，啊講緊擺烏龍嗰度。好啦，咁嗱一轉翻出去咧，就係洲門啊小區嘅嗰個標誌性嘅門口啊。嗱，就係呢度啦。呢度下去咧就係洲門小區啦，洲門街啊呢條係。嗱，咁往呢邊走咧，行出去咧就係中山七路啊。好啦，影俾大家睇下洲門啊。好啦，咁咧我哋今日咧就簡單咧帶大家行一行呢邊啊。咁啊，如果仲未關注我哋頻道咧，記得要快啲點個訂閱啦嚇。咁咧，我哋每日出嚟拍廣州唔同地方嘅視頻咧，你就唔會錯過啦。好，咁咧我哋今期先睇住咁多先，下期咧就更精彩內容等大家嘅。咁啊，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啦。